到 Code Hero 嘅 Ukulele 時間，我係大家嘅主持人阿 Jeff。今日我哋會講嘅 topic 咧就係 Ukulele 嘅弦線係點樣分㗎？咁首先我哋要拎好個 Ukulele，然之後眼睛望翻去我哋嘅音孔上邊，你會見到咧有4條弦線嘅。咁呢4條弦線咧就會由最低數翻上去，最低嘅呢條弦線就係我哋嘅第1條弦線，再高多一條弦線咧就係我哋嘅第2條弦線，再高一條就係你嘅第3線，而最高呢條弦線咧就係你嘅第4條弦線啦。咁你可以記起樓咁樣，最低條線就係第1層樓，我哋有第1條線，再高一層，第2層樓咧就係第2線，再高一層咧第3層樓就係第3線，而最高呢一層咧就係第4條線啦。咁而每一條線咧都有相應嘅音名嘅，我哋由第4線數落去，最高呢條第4線咧就係 G 線，再落一層咧就係 C 線，落多一層呢個就 E 線，而最低呢一層咧就係 A 線啦。咁我相信咧你都會分到啲弦線㗎啦。我哋下一集再見。